大家好，歡迎嚟到彭贏講經。而家嘅時間係2026年8月5號下午12:19。我而家係德國嘅 Frankfurt。上一集咧介紹咗關於直覺啦同埋共時性呢兩個 concept 俾大家聽。我講咗一啲咧有少少不可思議又有啲 spooky 嘅小故事。唔知道你哋聽完之後咧，對於不可思議啦，又或者身心靈會唔會多咗一份嘅好奇心同埋開放性呢？今集咧我將會講關於許願嘅事情。唔知道你哋點睇願望成真呢一樣嘢呢？你哋信唔信真係會發生啊？如果係我嘅話呢，我就相信願望成真絕對係可以發生，但係首先你要先識得點樣去許願。今集呢，我將會分享一啲喺我自己身上願望成真嘅經歷，去教大家點樣去許願啦。一講到許願呢一樣嘢呢，好多人會即刻諗起身心靈呢一個吸引力法則啊，但係呢，你會發現吸引力法則好似聽咗好多次啦，已經明明呢每一個字都係廣東話，但係呢，佢哋加埋一齊之後，好似好難消化，有少少唔係好明佢講咩。所以今日呢，我將會喺一個比較科學嘅層面，用邏輯去同大家分析翻、探討翻願望成真呢到底係一個點樣嘅一回事。透過去了解呢願望成真到底喺科學層面係啲乜嘢嘅一回事之後，我相信你都會可以許到一啲真係實現到嘅願望。事不宜遲，我哋今日正式進入新一集嘅彭贏講經。喺2014年有一日等緊放榜嘅時候，我同當時嘅男朋友仔去咗林村許願樹嗰度掉橙。男朋友仔呢就喺嗰張許願紙上面寫咗佢要入嘅大學同埋學科，但係我呢就冇咩真係好想入嘅學科。我當時呢冇諗好多，不過因為我嘅英文比較好，而我呢又最中意中大，我就幫自己 default 咗 OK， 我想入中大英文系咁樣啦。但係我又唔想寫得太過張揚啦，我想失圖啲。於是呢，我呢就喺許願紙上面寫咗，希望以後我都可以喺大學站落車返學。JUPAS 放榜咯，最後我真係願望成真。自此以後呢，我每一日都喺大學站落車返學啦。但係我唔知道嘅係，原來香港教育學院嗰架 shuttle bus 就喺大學站。最後我入到嘅呢係教院英文系。呢一個故事呢，可謂係百講不厭。每一次我想同大家介紹我係一個老師嘅時候呢，我都會拎呢一個故事自嘲我自己咁樣。咁喺呢一個故事嗰度呢，想同大家講嘅第一樣嘢係，請你哋小心許嘅係啲咩願。英文成日都有句說話 Be careful what you wish for。真人實測係事實嚟嘅，所以大家唔好好似我咁樣啦。好啦，咁而家呢，同大家講一啲真係我自己想要嘅願望，而又真係成真嘅經歷咯。喺2019年呢，我畢業咯，咁樣就要求職啦。當時有一間嘅 Dream School 呢，我心儀咗好多好多年啦。喺我自己做中學生嘅時候已經好中意噶啦，所以呢，我呢當時就想入呢一間學校教書。之後我有好多嘅 preparation work 啦，最後呢，我都真係成功入咗呢一間學校教書啦。去到幾年之後呢，我要轉學校咯。我當時亦都有另一間嘅 Dream School 噶，因為覺得佢哋嘅 teaching philosophy 呢同我好似，亦都有一啲嘢呢係我真係好想喺嗰間學校嗰度做嘅。於是呢，我又去做我嘅準備啦。結果我 first in 呢就已經俾嗰間學校簽咗啦。呢兩個求職嘅經歷呢，好明顯都係一啲真係成功冇伏嘅願望成真嘅經歷。到底呢一啲願望我又係點樣令到佢哋成真呢？喺呢一個位呢，想教大家第二樣嘢呢，就係你許嘅願望呢要實際啲，唔可以呢太過天方夜譚。原因呢只有一個，就係你做唔得出。記住，所有願望呢其實都唔係守株待兔，個天呢係唔會無端端跌一啲嘢落嚟俾你噶。如果佢真係突然之間跌咗一啲嘢落嚟俾你呢，可能嗰一刻係你好彩，但係你好彩呢就唔代表係願望成真。你要記住，所有願望呢都係要配合行動先至可以成真到嘅。就好似我啱啱呢一個例子咁，我想入去呢兩間學校教書啦，佢哋係我嘅 dream school 啦，咁我都要有一啲嘅 preparation， 我先至做到呢一樣嘢噶嘛。因此第一樣呢，要知道嘅係你嘅願望呢必須要係比較實際嘅，唔可以太過天方夜譚。
如果咧你去對比翻身心靈嗰一邊嘅講法咧，佢哋會話有一啲嘢咧，你一定要係 vision 到嘅，你要即係合埋眼睛啦，你要好似我已經見到嗰樣嘢會發生啦咁樣，咁你先至算係一個好嘅願望咁樣啦。喺科學啲嘅層面咁樣講，就係有一啲嘢你幻唔幻想得到，定係嗰一樣嘢咧係太過天方夜譚啊？意思即係啦，例如我係教育系畢業嘅，咁我嘅願望唔會係我要入到呢一間 law firm 做律師咁樣咯。咁可能你會覺得咁好似有啲極端喎。咁不如我俾一個好普遍嘅許願嘅例子你啦。好多人咧都會話自己要發達，好多人都話要自己要中六合彩咁樣。咁我就會問翻你轉頭啦，你係唔係真係合上眼睛，你可以幻想到自己發咗達之後會做啲乜嘢，又或者點樣係一個發咗達嘅狀態呢？呢一樣嘢咧，正正就係嗰啲身心靈嘅角度話你係咪真係 vision 到嗰一樣嘢？事實上咧，如果你有一樣嘢太過空泛嘅時候咧，你根本係 break down 唔到做一啲做得出嘅 action 去 achieve 呢一樣嘢咯。例如啦，發咗達嘅意思係幾多錢啊？即係你要幾多錢先至算係發咗達呢？又或者如果你話要中六合彩，六合彩呢一樣嘢你要中啊，你可以買個 number 嘅，但係你有幾多係你自己 control 得到嘅呢？咁樣。如果咧你要實際啲咁樣去講願望成真呢一樣嘢呢，你要知道好多嘢都係要有行動去配合啦。而如果嗰一樣嘢係太過空泛，唔夠實際嘅話，你根本 break down 唔到做一啲實際嘅行動，你可以係自己控制，可以自己去做咯。事實上咧，許願呢一樣嘢呢係一個 chart 嚟嘅。第一步，你許願，許願呢係令到你有咗呢一個念頭，而你一動咗念之後呢，你係推動緊自己去做呢一樣嘢，即使係你嘅顯意識唔係好覺得自己係推動緊你自己都好啦。如果你想要嗰樣嘢，想要得夠的話呢，即係你嗰個，即係你嘅心願啊，係夠大嘅話呢，其實你不知不覺間呢係推動緊自己去做一啲行動去配合呢一個願望去成真。就好似啱啱我同你哋講話我求職嗰兩個經歷咁樣，我都真係100% committed 去想做到呢一件事。於是之後我做嘅所有嘢都係圍繞住呢兩樣嘢去做。咁當然啦，我有少少先決嘅條件係我比較容易令到呢一件事成真啦，就係我真係同呢兩間嘅 teaching philosophy 都好接近，即係佢哋想要我呢一種人，我都想喺呢一種學校教書。咁所以一面試，只要佢俾一個面試機會我嘅時候，我去講翻俾佢哋聽，我完全唔需要即係 pretend 嘅。咁其實佢哋都已經好大機會係會去請我咁樣啦。咁但係可能你會諗，咦，咁唔係個個都好似你咁噶嘛？咁如果你哋係其他講緊又係求職相關嘅嘢，你想入呢一間公司做嘢原因係因為呢一間公司個人工好豐厚，咁你唔係話因為我好認同你公司咩理念嗰啲乜嘢啦。咁但係你點樣去配合到一啲行動呢？就係咁最基本，如果你真係咁想去做呢一間公司嘅呢一個 position 嘅時候，你要提高自己嘅競爭力啦。咁你呢啲唔可以吹水噶嘛，吹水犯法噶嘛。咁你可能就會去考一啲試啊，然之後你會嘗試去認識多啲嗰度嘅人啊，去拎一啲面試嘅 tips 啊咁樣啦。咁去令到自己真係過到嗰一個嘅 interview，跟住有機會去拎到呢一個嘅 position 咁樣。咁所以你會發現其實所有嘢都係你自己可以 break down 做一啲行動。咁呢一個行動就係願望成真入邊最大一個你可以控制到嘅因素啦。念頭同埋行動呢一樣嘢點解咁重要呢？喺身心靈嗰個吸引力法則入邊呢，佢哋就話啦，你唔可以呢成日都話我想發達，我想發達咁樣嘅，因為呢，如果你想發達嘅話呢，好似啱啱我第一個例子啦，宇宙呢就會應許你想要嘅嘢啦，因為你想發達啊嘛，好啊，你繼續想啦咁樣。咁呢一個呢就係一個最 basic 最 common 嘅一個例子去解釋吸引力法則。咁但係如果我哋用翻廣東話，用翻人話去講呢一個係咩事呢？就係如果你有啲嘢你停留喺想嘅階段，咁咪即係話你冇行動咯。例如啦，你想戒煙，但係你只係得個想字，你根本係冇行動嘅話，咁你咪繼續想戒煙咯。咁宇宙已經應許咗你嘅願望啦，你繼續想戒煙啦咁樣咯。另一方面咧，亦都有啲人話咧，喺身心靈嗰度你唔可以有嗰個所謂嘅匱乏感啊。例如你想發達嗰個原因咧，個根源如果係因為你自己好窮，你覺得我好窮啊，我好窮啊咁樣，咁你會 keep 住同頻啊，吸引翻你同頻嘅嘢，你吸引緊呢一個窮翻嚟啦。咁好啦，又遇到呢一個，咦，我隻字都聽得明，擺埋一齊又聽唔明，咁係咩意思咧？如果你科學少少咁樣去講嘅話咧，我會直接講做呢一個係一個聚焦點啊，focus 嘅問題。
你諗下，如果我今日係好想去發達，而個原因係因為我覺得自己好窮，我個聚焦點咪 keep 住都係喺度諗到，唉，我好窮啊咁，跟住你就會睇到你所有人生、你嘅生活一切嘅嘢呢，都係同我窮字係扯上關係。事實上，每一個人呢，每一日係接收緊過百萬嘅資訊，咁但係我哋唔會喺顯意識嗰度知道自己係接收緊過百萬嘅資訊嘅咁樣。你諗下呢，其實我哋嘅皮膚啦、我哋嘅鼻啦、我哋嘅耳仔啦、我哋嘅眼啦，呢一啲嘢，其實每一刻每一秒呢，都吸收緊你數之不盡嘅資訊。但係你可能呢一刻唔知，咁但係點解你有陣時淨係會留意到一啲嘢呢？就係講緊你個聚焦點，你個 focus 係擺喺邊一度。咁所以當你個 mindset keep 住喺度諗，因為你好窮，所以你想發達嘅話呢，其實就係喺度灌輸緊自己係 keep 住 focus on 自己有幾窮嘅呢一樣嘢咯。咁你諗下，當你有一個咁負面嘅心態嘅時候，你又點會有一個好嘅 mindset 去作出改變呢？咁樣。作出一啲行動嘅時候呢，你個心態要係點樣呢？就靠你自己嘅聚焦點去 tune 啦。咁當然我就唔會咁離地咁樣話，於是乎呢，你而家就要幻想到自己好有錢，跟住之後呢，你就係咁喺度使錢咁樣，咁就可以 feel 下自己成為有錢人係點先。咁我覺得嗰啲似係邪教多過似係真係教你一啲實際嘅嘢啦。如果你要實際啲咁樣講嘅話，好簡單啫，淨係講發達呢一樣嘢啦。第一步，請你釐清咗你想要一個點樣嘅財富嘅狀況先。其實你係真係想發達啊，定係你只係想你嗰個財政上有一啲嘅目標達成到？例如可能你想你自己嗰個財富管理好啲啦，除咗可以 afford 到你自己每一個月嘅要嘅嘢之外呢，可能你都想儲下錢。呢一個可能係你而家嘅願望先嘅。咁你 based on 你有呢一個計劃，你有呢一個嘅心願啦，你會做一啲嘅每一個月嘅 budget 嘅 planning 啊，可能你會睇下一啲財富嘅書啊，又或者揾嗰啲平時好似一個小富婆、小富公咁樣嘅人啊，嗰啲朋友去問下佢哋有冇啲乜嘢 tips。咁你會發現，只要你將一個好大嘅好 broad，你根本自己幻想唔到嘅嘢收窄翻，睇清楚到底你係想要啲乜嘢之後呢，嗰啲行動就會變得好順咯。所以第一樣嘢係唔好諗一啲太過空泛啦，唔夠實際嘅願望先。你 break down 咗做一啲真係比較細啦、窄咗嘅目標之後，你再 accordingly 咁樣去 plan 呢，咁成件事就會變到好 doable 咯。俾個比喻你哋呢，就好似喺 Google Map 上面，如果而家俾咗一個 map 你，個 map 上面乜鬼嘢都有噶啦。但係如果你連自己想去邊度你都唔知道嘅話，咁你點樣做個 search 嗰個動作呢？更加唔好講話你揾到你嘅目的地啦，因為你都唔會有一個目的地。如果你淨係話我想要去一個好好玩嘅地方，你唔會係喺 Google Map 嗰度 search 好玩的地方咁樣噶嘛？係咪啊？就係咁簡單啦。啱啱咧就同大家講咗一啲比較實際啦，好似我哋可以控制嘅嘢多啲嘅一啲例子，但係咧我覺得都要講一啲咧冇咁容易俾我哋控制到嘅例子咧，先至算係公平嘅咁樣。咁以下嘅呢啲例子咧，我將佢哋個名改做被動版願望成真，因為喺呢一啲事情入邊咧，其實就咁聽落咧，好似我自己控制嘅成分都真係幾少下噶，更加多嘅咧似係宇宙突然之間咧幫我實現咗一啲嘅願望喎。但係由於咧呢一啲嘅例子咧都比較長啊，咁所以呢，今日彭贏講經呢就講到呢一度先啦。如果我哋今日要 wrap up 的話呢，我諗有兩樣嘢希望你哋今日可以帶得走嘅。第一樣嘢呢，就係小心啲許你個願，千祈唔好講咗出嚟，跟住就以為啊，但係得噶啦。大約佢應該都知道我需要啲咩噶啦，因為呢，宇宙真係好 take it seriously 噶，你講咗要啲乜，佢就真係俾啲乜你噶啦。而第二樣嘢呢，就係你嘅願望呢，千祈唔好太過天方夜譚。而啱啱我都已經講咗好多乜嘢叫做天方夜譚啦，例如你想發達嘅話，最基本你都應該要 break down 翻咗一啲真係有少少 achievable 多少少嘅 task 啊，又或者係一啲嘅 goal 啊咁樣嘅話呢，咁你自己可以控制嘅 factor 呢就會大啲，咁自然願望成真嘅機率呢都會高啲啦。嚟緊呢，下一集彭贏講經啦，我將會呢講翻喺我自己旅行當中啊遇到嘅一啲被動版願望成真，其實呢都同呢一個小心許你個願呢一樣嘢呢都好有關係嘅。但係呢，喺嗰一啲嘅例子嗰度，我覺得更加神奇嘅地方係嗰啲嘅願望呢睇落其實好似唔係我自己控制嘅，但係呢，
for some reason 咧，宇宙最後都真係幫我實現咗。咁呢一樣嘢正正咧就係願望成真入面最神奇、最不可思議嘅地方啦。下一集咧都會同大家拆解翻到底呢一啲睇落唔係我哋控制嘅願望呢，到底點解最後都會願望成真？今日彭贏講經嘅時間呢，就嚟到呢一度啦。下一集彭贏講經再見，ciao ciao。